香港嘅總和生育率咧，已經喺亞洲咧係排尾二㗎啦，僅次於呢個澳門嘅啫。講緊乜嘢咧？呢個總和生育率就係 TFR， 簡單啲講係要。平均係要2.1嘅，因為你一對夫妻結合咧，佢係講緊一個適齡嘅女人究竟佢生幾多個小朋友。如果係0.75，即係你一對夫妻結合，你得翻0.75，咪即係遲啲冇晒，係咪？你要生2.1個平均數，你先至可以維持到個人口唔升啫喎。啊，唔係唔跌啫喎，唔係升喎，應該咁講，我維持到個人口平穩啫喎。如果你得0.75，即係你個人口係不停咁樣鋭減緊啊，個出生率好低啊。所以而家香港地嗰個出生率一年新生嬰兒跌破咗3萬啦。咁原來我哋兄弟隔離澳門咧，仲比我哋仲低0.7啊。咁跟住韓國0.76，去到新加坡咧，我哋個競爭對手啦，主要嗰個0.797啊。新加坡派錢多過我哋好多㗎，67,000幾蚊。啊！第一、第二個子女有 bonus 有 cash 啊，分到期派到6歲半㗎。我哋得2萬蚊，阿超哥俾嘅，阿特首啊。咁你諗下，喂，錢都唔係萬能㗎，人哋俾到成7雞嘢，都係我高過我哋，高過少少就0.97，不過都高過我哋。跟住中國咧就1.03啦。咁啊去到日本啊，日本其實已經即係人口老化得好緊要啦，點知都高過我哋好多喎，1.23。會唔會係人哋個托兒啊各樣嘢啊做得好啲咧？啊，定係點樣咧？啊，咁啊，所以呢個好值得大家去深思啊！真係呢個啊，成日阿超哥、阿特首、阿李家超嘅特首咧，嚟緊嗰啲咩5年規劃啊、咩施政報告啊，喂，呢個真係要大膽啲，要有啲政策喎。因為點解啦？遲啲落去咁樣，香港冇人生小朋友嘅咯喎，冇人生小朋友會影響啲乜嘢咧？真係第一開始啦，喂，啲醫生接生嗰啲醫生都唔使咁多啦，即係啲以前嗰啲星球人啊，幫人哋劏肚生仔嗰啲啊，月球星球人咧，而家真係慘啦，揾唔到食啦，啊，雙飛又冇咗，單飛又少咗，跟住自己香港人又唔生，咁嗰啲婦科醫生點算咧？呢個第一啦，跟住再落去，喂，咁嗰啲奶粉啊，嗰啲嬰兒床啊，咁跟住再落去就係之後嗰啲讀書啊，幼兒班啊，幼稚園啊，小學啊，中學啊，全部啲產業鏈都會受到唔同程度嘅影響，睇下幾時啫。今日未到嚟，遲啲人口結構轉變，你都會受影響啊。跟住就大家好關心嗰啲樓價啦。長遠嚟講，如果香港人口係減少嘅，樓價死硬係咪？咁啊，但係當然啦，我哋有其他嘅人口政策啦，專才優才嗰啲又填補翻啦。咁究竟真係依一個咁樣嘅 TFR 總和生育率去到咁低咧，有啲咩方法咧？真係大家可能要期待阿超哥個5年計劃啦。不過都係嚟到都係嗰啲啦，我相信托兒服務啦，係咪搞好個外傭啦，嗰個管理啦，跟住中間可能真係啲房屋嘅政策啦，等人哋住大啲、住好啲、住舒服啲啦，跟住之後嗰啲小學、中學嗰啲優化啦，唔好成日由細個已經開始要競爭啦，就話幼稚園開始要 interview 啦，搞到啲父母好大壓力啦，同埋最重要就係令到大家對呢個地方嘅幸福感啊、開心啊，你先會想生小朋友㗎嘛。